其實我哋當時冇搞到噶。哦。係啊，其實我哋當時冇搞到，因為當時佢話唔戴頭盔啊嘛，我唔同意啊。但係佢依家污蔑我啊，而且我都揾咗個律師，發咗個律師函俾佢咯。但係我男朋友佢就係知道咗呢件事之後咧，佢話要退婚啊，所以我揾小燕姐姐你幫下我咯。唔使揀啦，再揾個高價嘅。係啊，再揾個好嘅。有個咁呢個咧，呢個我留俾直播間嘅人咧，乜嘢好唔好？咁我留俾我直播間嘅朋友仔，我留俾我直播間嘅朋友仔去評論呢個問題。係啊，匿名小姐姐，你如果咁樣搞嚟，真係啦。係啊，所以我依家真係落定咗決心，好好咁同我男朋友喺埋一齊噶啦。我真係好愛佢啊！因為我年紀又咁大啦，我唔想再去理咁多事啦。我依家就決定咗決心咯，同我男朋友好好咁過埋一齊咯。嗱，咪住先，你男朋友好好地喺埋一齊。咪住先，個男仔愛唔愛你先？呢個要搞清楚。愛咯，我覺得呢個男仔已經唔愛你啦，姐姐，因為你三心兩意，所以咧你唔好侮辱好愛佢嗰3個字得唔得？喂，如果嗱，我講下我嘅觀點嚇。如果你係我女朋友，我知道你同我阿 friend 即係啲朋友去相睇嘅話，我仲要你？正常一個男人，如果知道呢件嘢都唔會噶啦。即係唔好講話有冇發生過啲咩事，我覺得都係接受唔到嘅。你唔會幸福嘅咁樣。你已經喺道德上邊已經係出咗軌㗎啦。你主動同人哋上嗰架車，人哋會拍到相，你已經係行出咗嗰條線㗎啦。簡單啲講就係此地無銀300兩，唔止300兩，人哋800㗎。我哋咩事都冇做㗎，而且當時我哋又唔係去相睇，我就係去見咗一下，了解一下啫。你確實係去咗㗎。你有女朋友嘅，你確定？我有女朋友嘅。你冇做過？你點會喺架車度俾人其他女仔，我冇同佢為咗食餐飯啫喎。咁咪咯，做乜人哋會錄得到呢啲視頻咧？你如果兩個，你哋等等啦，你哋唔好出聲字啊！你哋唔好出聲字。嗱，而家咧今日好多男仔連上嚟嘅，好少女嘅連上嚟嘅。你睇下，你咁樣嘅定義咧，你話我哋係只係見下面嘅，你自己諗下。我未結婚，我已經咁樣，我結咗婚我仲得了？如果喺架車度唔係影到你哋兩個黐埋一嚿嘅，你嗰個男人，你嗰個五金店嘅太子爺唔會咁激氣嘅。你兩個人都坐車頭嘅，一人一個位嘅，點會有事先得嘅？啱，先警佢啦。好冇原則嘅話，先警食緊啊！我話以安。先警，你聽清楚，佢係話個男仔要搞，佢唔俾佢搞，所以咪喺後排。唔係佢話冇戴頭盔，唔俾佢搞，你聽清楚呢句説話。唔係嗰句我唔敢講啦，因為唔得先警告緊嘅，嗱，小心唔可以啊。係啦，所以我就係講話佢想，佢唔俾。冇錯，因為佢冇戴頭盔。都話唔好講。唔係，所以呢個姐姐，你係有意嘅，你根本你唔愛你男朋友。愛你男朋友嘅咁算數咧，其實你男朋友都 feel 到嘅，費事阻礙大家啦，係咪先啊？你揾個咧，你另謀高就，你係咪另外揾個一主咧？另外揾個一個嘅高就我笠得出嚟死啊！我依家咩都唔諗啊！我真係想姐姐，你等一等，我話俾你知，如果你有翻落去睇下有冇其他女人上嚟講啊？姐姐，我想問下咧，你究竟有冇自己嘅主見嘅啫嚇？你乜柒嘢都係聽你阿媽嘅，而且咧你同你阿媽係同一口徑嘅，唔理嗰個男人錫唔錫你，或者對你有冇付出，或者着唔着緊你，或者平時對你幾關心都好。然之後你只係睇人哋，你兩母女都係睇人哋俾咗幾多錢嫁妝，你都唔知個男人究竟有冇家暴啦，有冇咩暗病啦，或者有冇咩嘢錫佢女嘅女婿。你兩母女呢以後嘅日子都係攬住過㗎啫。嗱，我話俾你知啊，過埋15日，你又少1萬㗎啦；過埋15日，你又老1歲㗎啦，姐姐。又大1歲係嘛？係啊，姐姐，我想講啲嘢啊，姐姐。你係31係嘛？我今年咧係27歲嚇，我係外國嫁過嚟中國嘅。我想同你講咧，其實你睇體彩，你睇到咁緊張咧，你真係唔適合結婚㗎。因為人咧，我知每個人嫁人咧都想嫁一個有錢佬嘛。呢個姐姐你好啊，你外國嫁過嚟中國嘅，你禮金幾多啊？唔係佢閉你關咗咪啊嘛？唔係我閉嘅，佢自己關嘅，佢係咪信號唔好咧？我都好想知道啊，佢邊個國家嫁到過嚟嘅咧？係咯，我正話中文咁好嘅呢個姐姐。等棉花糖，你想同佢講咩啊？佢講得到嘢啦嗱，聽到冇啊？我聽到。你邊個國家嘅？你啲中文咁好嘅？係咯，係咪混血兒啊？我係馬來西亞嫁過嚟中國㗎。人嚟嘅。咁啊冇問題啦，福建嫁翻嚟嘅真係。我哋一直等待下。粵語我都識講嘅。我就係想講，你睇就係你體彩，你睇到咁緊要啊！你真係唔適合結婚。點解咁講咧？因為我之前我嫁過嚟咧，我老公嗰時咧行情好好嘅，做生意啦，然之後月入真係好好㗎。但係我嫁過嚟之後咧，我老公
即係開始慢慢變差啦，然之後負債負咗好多錢。我同你講，我真係一分錢彩禮我都冇攞到我老公㗎，我媽冇攞，點解咧？我媽就想我哋兩個覺得好。我老公雖然冇俾我彩禮啦，呢度買咗個屋，買咗個車俾我，就係有嗰個歸屬感啊！你知唔知啊？因為我咁遠嫁過嚟，我冇可能錢又冇咩都冇㗎嘛。我老公就係俾我，就係有咗個車，有咗個房啦，係咪先？我都覺得得㗎啦，冇問題㗎啦。嗰時我嫁過嚟嗰時候咧係22歲，我今年27歲啦，我都喺中國嗰度生活咗幾年㗎啦，喺度生活咗幾年。就係你睇錢咁緊要咧，首先如果你真係好有錢嘅情況之下咧，你可以嫁個有錢人啊，就算佢冇咗錢之後，你都唔使驚。但係你真係冇諗住你嫁。咦？好信號好差。佢唔係信號知啊，成日你真係冇諗住你嫁個有錢人，你就可以一路都係有錢嘅，冇可能㗎，姐姐。你真係冇咁樣諗啊，係錯誤㗎。我依家冇人可以嫁個有成世人都有我依錢㗎。家咩都唔想諗啊，我就係想咁你而家你睇下你翻唔到轉頭咁多人喺度講呢冇可能㗎啦，個太子爺肯定你就係貪唔會㗎啦。錢啊！你知唔知啊？你就係睇個錢真係好緊要啊！點好唔好？佢收哎呀，咗禮妹妹，金，如果啊，啲你係旺夫嘅，但我珠圓玉潤啊嘛，人人都話我旺夫㗎，我天生旺夫性啊，嗰啲師傅人哋都話我旺夫㗎。你係旺夫之中旺埋姐姐，我問其他男人咧。你個問題。姐姐，我問你個問題，你係咪收咗人哋五金太子爺8萬8，跟住依家唔想退你阿媽？你錯啦，佢收12.8俾佢阿媽，佢依家係攞唔出翻呢12.8退翻俾人哋， 12.8冇啊，所以先想五結翻係金太嘛子？爺喎，五金太子爺我都冇同佢埋一齊，我都拒絕咗佢咯。佢唔係同五金太子爺，佢係同依家個男朋友收人哋12.8，所以人哋而家要退婚嘅情況下，係咪人哋叫你退錢你冇錢退啊？你自己話你收咗12.8禮金啊，你依家又話冇收。我依家冇收啊。我頭先都聽到佢講收咗人哋唔知8萬幾定12萬幾。禮金，準備1係8萬月份結8啊，婚。啫係8萬8啊。咁8萬8嘅禮金，咁你依家係咪收咗之後退唔翻俾人哋啊？冇收啊，都未俾，佢就話退婚喎。我未俾。訂好咗就係訂好咁登咗咗記未啊？登訂好咗咗記未啊？日子，同埋訂好咗酒店嗰啲咯。佢有冇登記啊？有冇登記啊？係啦，如果登記嘅話，我仲會登咗嘅，佢使鬼煩咩？就係未登啫嘛。唔係姐姐，我仲有一喂個。喂，好似又唔啱邏輯喎。咁點解又揾人啊？你點解又？點樣訂酒席咧？我就唔求婚明喎。㗎，應該。唔係啊，咁佢哋結婚嘅人哋未登記，人哋都可以訂住酒席噶嘛。如果你話我1月份嘅，好正常啊可。以。哦，可以。佢可以擺酒前嗰一日去登埋記，然之後第二日就唔擺酒都得。係，我覺得個邏輯唔係好啱。唔係啊，好啱噶，正常噶，呢個父子正常噶。我哋隔離，我哋村啊有啲啊，人哋未到年齡登記，人哋生咗仔啊，結咗婚啊，咩都可以，後面先去登記都得咯。咩冇啊？嗱，我講唔得啦，呢個男仔唔得噶啦，你揾個第二個啊姐。姐，我同你人哋錢又未俾你，人哋訂咗嗰啲酒席又願意去，你冇揾個30萬8嗰啲啦，你8萬8嗰啲唔啱你啊，揾個30萬8嗰啲。靜一下。揾個60萬俾啫嘛。咪等陣俾阿面班佬同佢傾兩句。我依家唔想諗咁多，我就係想好好咁同我男朋友一齊過埋落去啊，因為我依家都31啦，係咪啊？姐姐，我想問你一句。咁年紀越大嘅話，佢彩禮就越少。姐姐，你停一停，俾人講下得唔得？啊，咁你快啲講啊！你個棉花糖。我想問一下你姐姐，你未收人禮金，未咩嘅情況下，人哋講咩退婚啫？你公司好明確咁講收咗人哋8萬8嘅禮金㗎，所以我先至忍唔住啊，連上嚟去問。唔係啊，佢冇收啊，佢只係話咧傾咗8萬8，係默認咗。佢話收咗，依家佢係一開始講話收咗禮金，人哋你問下佢有冇收啊？冇收啊，你有冇收啊？佢話冇收喎。收啊！佢依家冇話冇收所以我而家懷疑佢講嘅嘢全部唔啱邏輯嘅。咁你冇登記冇俾禮金，點樣退婚咧？分手咋？分手啫，只能咁樣分手。點樣退婚啫？我就唔明啦。佢講嘢好似越嚟越唔啱個邏輯喺度咁。你要明白佢佢訂咗酒開始係話店啊嘛，酒收咗，然之後席啊都通人哋而家要知咗啊，退婚。嗰啲咩啊？嗰啲棉花糖我同你傾係一樣㗎仲咁如果係咁樣嘅，咁如果冇收嘅，咁樣咪更加好咩？冇收嘅咪分開咯，係咪啊？係好正常嘅啫，男女之間唔啱嘅分開。如果唔係，我頭先點解會問佢嗰8萬8退咗俾人未啫？小遠，我係聽到。我哋提出呢個點之後，佢先至話冇收。佢開始講嗰時，我同埋先計未上你之前，佢係話收。係啊佢話收咗嘅，我聽到佢話收咗嘅。佢話人哋個家庭幾好啊。我哋唔好執着啦，咁佢而家佢都話冇收啦，係咪先啊？你執着呢個話都問題都冇辦法㗎。咁冇收咪更加好咯，係咪啊？仲好。咁咪對佢分手咯。冇收。人哋對頭先佢都講咯，人哋對方男方嗰邊係願意退婚，同埋咧啲酒席啊、酒店啊乜柒訂咗，人哋都承擔嗰個免退客金，人哋都願意試呢個底，人哋都要同你退，係咪先？冇㗎啦。人哋損失男方損失大喎。係啦，其實訂酒席、訂乜嘢、訂花車嗰啲，全部俾咗錢嘅大佬，俾咗訂金㗎。
咪咯仲。有一點啊，姐姐你依家31歲，我唔問你係啊，所以我唔想同佢哋，我唔想同我男朋友分啊，點解你知唔知啊？ 1米6嘅身材130幾斤，你都仲覺得自己幾高啊？你有135斤有幾高啊？1米6， 1.63米喎，人哋1米6啊，138斤啊。 1.6米啊， ？1米6 138斤，唔係好肥啫，過得去啊！係啊，人哋都話我呢啲係黃膚相嚟㗎。你話啫。你聽我安慰你啫，你仲話係？咁你話138蚊，138都唔係好肥嘅，你1.6米係咪先？我1.57米都130啦。人哋仲話我眉毛有粒你點同咧？小娟你有幅相貴啊，珍珠啊，天生嘅黃膚相嚟㗎。哎呀，咁你我放佢你冇話好講信嗰啲。係啦，係嘛？嗱，姐姐，我信佢10年8年咁我咁樣啦，你第日得閒咧，你開個視頻咧，你願唔願意開個視頻？你願唔願意開個視頻？如果你願意開個視頻嘅，我哋可以見下你個樣。肯定仔係咪咁有幅相？我驚係啦粉絲啊，見到我啊，都中意埋我啊。誒咁唔係啊，開咪唔使啦，即係開視頻。唔使啊！唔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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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！如果你想嫁得出嘅，你唔好去開個視頻啊！佢哋慫恿你嘅啫，姐姐，我係為你好啊！即係我俾個忠告你，你下次揾嗰個咧，你就真真正正同人相處。佢究竟性格、三觀同埋顧唔顧家，會唔會發脾氣，有冇家暴，有冇隱病，佢嘅原生家庭究竟適唔適合你嫁，你先好嫁。唔好再好似愚孝咁樣去聽你阿媽講，你係愚孝，你知唔知？係啊，係嘛？先景講得啱啊，真係。姐姐，我咧就唔拉你講咁多，我希望咧如果你話我一定要強求嘅，咁你強扭嘅瓜甜唔甜啊？你硬倒貼上去，人哋制唔制啊？人哋唔制就算啦。趁而家31歲，希望你32歲能夠嫁得出去，好唔好？係啦，出年又少15日之後又少1萬你陰公。越嚟越大啦，到時有88000都冇啊！你咁啊？咁你肯定嫁唔出去你撞唔講88000啊？咁你慢慢等住啦。喂，咁你1月1號前好嫁噶啦，唔係再過多半個月又少1萬啊，可能唔止添啊！你咁樣咧，我真係無言啦嚇。如果你咁樣嘅心態咧，我覺得你比較難嫁出去啦。我放你落去，姐姐你自己諗清楚。我送首歌俾你好唔好？